Hello，又係 UK Snacking 啊！咁今日嚟到呢度係 Preston 同埋利物浦交界 ，postcode 都係 L 嘅。咁嚟到一個新樓盤啦 ，Council Green。咁就做一間3房連 attached 廳房嘅 detach。咁外邊睇就 OK 嘅。咁上面睇個 roof 都 OK， 但係入邊就有好多都多 defect， 咁都係手工問題啦呢個係啦。咁哇係麻麻地。好，咁我哋入去入邊睇下會係點啦。咁先講下呢度啦。咁好多 detach 啊，好多。咁呢度係timber frame 嚟嘅，係啦。咁點解會係咁咧？咁帶大家去睇一睇啦。後邊都仲起緊樓嘅，咁一睇就好容易睇得出啦。入到嚟，哇！喺鋪晒磚喎，係咪好好啊？俾錢㗎嗱，起緊timber frame啊！嗱，點樣最容易睇得到咧？嗱，呢度就睇到啦，見唔見啊？啲工人喺度砌緊，哇！啲 brickwork 係啦。呢度係一個terrace 啦。咁呢邊都應該係 terrace 嚟嘅喎。如果咁照，可能係 semi 呢邊，可能係 semi 係啦。咁睇翻呢間屋就佢啲 brickwork 就爭啲啦，好多地方都唔夠 mortar 啦。咁呢個加鋪嘅磚地啦嚇。其實做得唔係咁好嘅，就都會寫問下佢啦。去水應該都爭少少㗎啦，有機會。個花園就斜啦。實老師淨係睇個 fence 都知斜啦，係咪？實老師都話係會斜嘅。話會落咗疏水啦。但係咪就真係不得而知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入去入邊睇下點啦。好啦，入到嚟。係啦，入到嚟，咁隻門就有啲問題嘅，鎖得唔好啦，又凸咗出嚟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就冇漏風嘅。嚟到好好啦，有個 hallway 呢個玄關位啦，應該咁講，都好似好好喎。見到啦，咁睇下呢度幾多層？係啦，好，我貼埋呢度之後再入去啊。好，繼續入到嚟，開咗門，就有個好大嘅廳。哇，有晒回音啦嚇，又一個好大啊！呢個廳，我諗有300尺。咁呢度有一個細嘅 radiator， 但係嗰邊仲有一個，但係呢個就好鬼奇怪。咁地下點解會有把咁長嘅車咧？唔平啦，呢度好明顯就唔平啦。另外就窗全部有認證啦。我發覺近排做全部都有認證喎，真係一有陽光射埋嚟咧，啲窗嘅花咧就會出到嚟㗎。係啦，好啦，嚟到呢度，呢個屋型我就第一次做嘅啫，都唔錯啊。嚟到呢度有條樓梯上去收埋咗，唔會有咩樓梯衝大門呢啲咁嘅嘢啦。樓梯底有個廁所啦，不過呢個廁所就有啲麻煩啦。隻門開到嚟呢度咧，撞 radiator 喎，開唔晒喎呢隻門。另外呢一間嘅手工咧打膠啊，特別係打膠咧就真係爭啲嘅。大家睇下，呢度花咗啦嚇，打膠。
幾個窿，馬桶底係咪？呢邊又係，呢邊又係啦嚇。咁點解有張濕紙巾嘅？咁好明顯就係漏水啦。呢度又係啦，直頭披埋口添。呢條門框咁都仲要係圓形嘅，咁佢都幾難補啊！睇嚟都要換啦。好，等陣先，搣咗張貼紙先，呢個就冇問題嘅。OK， 咁門啦，花晒啦，花晒啦。咁就頭先係去翻個窗嗰度先，窗嗰度就係呢度花晒。好，咁繼續落嚟到呢度，廚房加個 dining room， 哇！我即刻行去個斜角位，大家睇下都好大啊，好大個 radiator 添啊！不過就好奇怪，呢一排就冇櫥櫃嘅，係啦，咁古靈精怪啦。不過石面，我都以為係加錢嘅，原來送㗎。呢條石面咁長啊，我諗超過3000磅啊，一定係啊，連個擋油板都係石面嚟㗎。厚身添，即係真係喺呢度界出嚟㗎。咁就配一個電爐啦，咁點解我會拆咗唔安翻住咧？咁咧據業主講就呢個就外循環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大家睇下嗰張紙，見唔見啊？喺度首先咧，我就覺得佢好勁，佢抽得好勁，不過唔係抽出去，係啦。咁有咗個抽氣扇啦，咁呢個真係審死官啦。咁轉頭要去問問啦。好，咁我哋又上樓睇下。呢個 radiator 真係大，不過咧嗰個就真係太細啦。如果淨係靠嗰個嚟呢個咁大嘅 area 咧，係一定唔夠嘅。好，嚟到見到樓梯咁多貼紙都好明顯㗎嘛，係啦，呢度又係成條樓梯都聲㗎嘛。聽唔聽到啊？係啦，好，上到嚟個 landing， 哇，好似嘥咗啲咯，個 landing 都有70-80尺，即係擺唔到嘢喎。有人撳鐘，好，咁我轉頭先講樓上呢間 bedroom 2，咁冇乜大問題，純粹都係啲油漆嘢啲駁口位，咁但係一打開個櫃入邊就好多啦。其實呢啲都係手工啦，即係頭先就度過晒，冇漏水冇濕。咁呢啲有機會係之前啱啱開始新樓嗰陣時咧，咁油上去，咁有啲 condensation，咁導致佢甩油啊，咁冇補油啦。好，另外一間細房 bedroom 3。呢間反而好啲，就真係問題不大，都係一啲plastic 嘅嘢啦，plastic 嘅嘢啦，係啦，咁喺啲災位，咁呢啲就好考功夫啦。咁至於個浴室，全磚，咁應該就係俾咗錢㗎啦。咁開咗下邊 panel 睇過，冇漏水。咁但係佢啲掃口就真係好差啦。咁另外都講啦，呢間嘅做掃口嗰個同埋做打膠嗰個咧，都真係麻麻地啦。
咁而家呢度掃口我都貼咗，我諗有15張貼紙係關於個掃口分嘅問題，係啦。咁另外就呢度都仲係啦。咁門框啦，門框邊佢都唔打膠，呢啲就好明顯係做漏咗啦，係啦。咁打膠嗰位仁兄都同我差唔多啦，肥嘟嘟，跟住就瘦猛猛。不過而家我打膠可能有啲信心嘅，因為我望得真係啲師傅打膠打得多咧，知道大概係點啊！有啲仲用口水嘅添。好啦，嚟到個安出嚟到個套房，哇！真係好大，真係好大。呢度直頭係樓下嗰個 dining room 加個 kitchen 咁大啊！咁2隻大窗，係啦，咁都係啲手工嘢啦，係啦，咁個櫃送嘅，呢個櫃都唔平啊，咁打膠冇打膠，打膠呢啲位佢都離晒罅㗎啦，嗰度都成5mm啊，咁另外呢邊又係，咁推開入邊花到阿媽唔認得啊！呢啲係啦，花到阿媽都唔認得啊！咁門都係啦，門都係好花啦。咁呢啲唔可能接受㗎啦，係嘛？咁個框你咁樣做出嚟，即係好明顯，一係條框斜，一係個司令斜。咁正常都司令斜嘅，始終都係人手批。好，嚟到浴室，浴室就唔使試水都知㗎啦。有晒罅，有晒成。咁另外就呢位打膠師傅就真係劉嘉玲啊！你睇下，打成咁，啲罅多到，係啦。呢條先過分，唔夠膠打啊！咁門框一樣啦。門框一樣啦，全部都冇接到膠。咁但係應該要做嘅嘢佢又齊晒嘅，咁冇乜好講㗎啦。咁另外就係睇返啦，屋頂嗰嚿見到斷咗啦，咁另外嗰嚿又斷咗啦，鬆埋佢。哇！咁今日就差唔多啦，咁仲係天朗氣清嘅，咁我主仲應該會繼續買，咁貨啲4大長老，咁我哋希望再幫佢做啦。咁而呢層樓咧就34萬5，咁但係 upgrade 咗好多嘢，送咗好多嘢嘅。咁好似話再推出第2期嗰陣時咧會再加價，咁都係嗰句咧，啲樓係越嚟越貴，買唔起啊！好，咁今日到此為止，大家鍾意嘅咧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好啦，拜拜。